你咩問題？就係lower back 同下呢一個位就係可能我而家坐喺度我都覺得有壓力。痛咗幾耐？之前係半年係咁嘅，即係我係之前痛咗，突然間冇痛，咁我就去揾咗 chiropractor， 亦都針灸咗，咁就漸漸就好咗㗎啦。咁我就休息咗兩個禮拜，咁我星期一就重新翻工，翻完工之後就開始有少少痛。OK， 痛咗幾個月？唔係幾個禮拜咯。幾個禮拜？兩個禮拜咯。前頭2-3個禮拜。發生咩事？有冇撞親扭傷？打羽毛球。打羽毛球。係，同埋我即係平時我翻工都幾用腰力下。OK。翻工都low back 都會痛。係。咁而家離啲實嘅最痛，而家有幾痛？而家可能3左右。3左右。係，但係即係可能喺某一個位咧就會覺得有壓力。係邊條須嗰度？係呢一個位，包括係我左骨，我覺得係即係我個屁股下面都會覺得有少少痛，所以有壓力。OK。一次用部機係鬆少少啊，係 low back。我個 low back 嗰邊好鬆。low back 鬆咗。即係我坐喺度嘅時候冇咁多壓力。OK。